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gela 啊。今日我哋嚟到 Richmond 嘅 Blundell Road。嗱，我唔講咧，你以為我帶你嚟睇一間 single family house，因為佢一啲都唔似，佢其實係一個 townhouse 嚟㗎。備受追捧嘅 Broadmoor 地段，坐擁優質校網，生活便利。因為係單邊單位，所以特別多窗，屋入邊嘅光線非常充足。呢個 townhouse 咧 Sunny Mead 當年好出名㗎，攞晒獎㗎。點解？因為佢個 layout 真係好特別，同埋咧仲有一種豪華嘅感覺。除此之外咧，全部雙車房 side by side， 仲要係2層。而家嗰啲好多3層咧，冇乜腳骨力咧，可能都唔係好啱。我中意佢呢個咧得2層嘅啫。大家一齊入嚟睇下先。真係好少有咧 townhouse 可以一入嚟就有個玄關位。嗱，入到嚟見到個廳咁高樓底，超過16尺啊！真係好大方，成個廳望落去就好舒服。唔係咁多 townhouse 會有清楚分區客廳、飯廳同埋家庭廳，所以話佢真係好似一間獨立屋㗎。嗱，呢間 townhouse 咧好特別嘅，佢可以咧喺主人房出到花園嘅喎。有前院同側院，個花園夠晒大，啱晒中意植物嘅你。有好多人中意植物，但係又唔想打理喎。咁呢個 townhouse 就啱晒啦，因為有 strata 負責打理，當然自己種下花亦都可以㗎。主人房連套廁係喺主層嘅，咁所以如果屋企有老人家嘅話咧，可以唔使行樓梯㗎。咁同埋咧，樓上2樓咧2間房係完全分開，所以個私隱度好高咯，一人一邊。我經常都聽到客人投訴房太細，呢一個 townhouse 咧就唔使擔心啦，所有嘅房都好大，樓上2間房非常四正。樓上洗手間唔單止大，仲有2個星盆添。我冇誇張，呢個 open den 大到可以放3張書台加埋書櫃，唔信你嚟睇下。喺呢度咧，真係燈都唔使着，因為成間屋都係 skylight， 夠晒光猛。好多城市屋嘅洗衣乾衣機都係上下搭住嘅，唔夠位冇計啦。但係洗衫起上嚟咧就會嘈啲啦。我哋呢個單位唔單止可以並排洗衣乾衣機，仲有個好四正嘅洗衣房添啊！如果你或者你嘅朋友係揾緊3代同堂都啱住嘅 townhouse 咧，呢度就啱晒你啦！如果有興趣，隨時聯絡我啊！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，下次見。